今日同大家分享慢煮醉雞卷。咁你今日需要用到嘅材料呢，就有雞髀2隻全雞髀，然後有枸杞啦，煮食用紹興酒同埋鹽嘅，仲有雞湯，我唔記得攞出嚟，sorry。將雞髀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去骨啦。咁我自問刀法唔好啦，我就用鉸剪啦。仲要而家敷咗落隻手度添。咁就用你嘅方法將個雞髀骨拎出嚟啦。咁去咗骨之後呢，就將多餘嘅皮脂肪呢，就剪走佢啦，因為唔想整到出嚟嘅效果太過油膩啦。然後咧，你摸下塊雞肉咧，會唔會太唔平均？有時厚，有時薄，咁就係咁以界1-2下，咁就等到佢勻勻啲啦。咁等佢包嘅時候出嚟，個效果好啲啦。好，然之後準備一塊錫紙啦，咁就將塊雞肉擺喺個錫紙最側邊，然後揾啲鹽係咁以醃佢一下啦。好，然之後咧就將啲枸杞放落去啦。咁呢一下 optional 嘅，你中意可以之後先做嗰個汁嘅時候先擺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擺落去好似睇落靚仔啲，有啲顏色又有啲咬口咁樣，咁所以我就係咁依擺少少落去啦。跟住就倒2-3羹左右嘅紹興酒落去，捲埋去一齊去包嘅。好啦，嚟啦，跟住就嚟捲啦。咁點樣捲呢？就好似你捲壽司咁樣，將成塊錫紙沿住個邊一路向上咁捲啦。咁慢慢捲啦，一路捲嘅時候，好似真係捲壽司咁，一路攣一攣，整實佢。咁慢慢捲啊捲啊捲啊，捲到最尾。咁就側邊好似包糖咁樣啊，小學雞整嗰個好中意整毛巾嗰啲糖呢，捲埋佢，攣一攣，整實一邊先，然後另外一邊都一樣啦，捲，再一實佢 ，make sure 入邊呢係實淨嘅，搞掂。咁其他都係咁捲啦，捲好之後就放落個袋度。搞掂之後就準備你嘅慢煮棍68度45分鐘，跟住嚟煮個汁啦。將紹興酒放落個煲度啦，然後再加埋枸杞同埋雞湯，用中火慢慢煮熱佢。咁當你嗰個雞卷煮好嘅時候，冇嘥啦，仲有少少雞湯都倒埋落去啦，落少少鹽啦，自己試下味，唔夠味就自己嚟調啦，落鹽又好，落糖又好，自己去選擇啦。好啦，跟住滾好之後呢，就將佢倒落個盒度。make sure 你個膠盒耐熱㗎啦，如果唔係就攤凍佢，就等佢室溫之後先放落個膠袋度都可以嘅。咁然後呢，就你嘅雞卷煮好之後呢，就放佢落冰水度浸佢5分鐘，就等佢入邊呢，就即刻冷卻，唔會揾啲蒸氣呢，越蒸越熟喺個錫紙入邊，越整越熱嘅。5分鐘之後呢，就攞你條雞卷出嚟，撕開你嘅錫紙，擺落嗰個膠盒度啦。咁你見我搣嘅時候呢，入邊啲雞汁潑晒出嚟嘅，唔好嘥，由佢跌落去個盒度。咁就將雞卷拆好之後，擺落個盒度，吸好個蓋，搞掂就雪佢1晚啦。好，第二朝攞出嚟望下先，個樣都好似幾靚仔咁。咁我就將佢要食嘅時候先攞出嚟啦。咁就將佢切件啦。我發現呢，用呢個角度影嘅時候呢，真係會勾得好緊要，敷咗落我隻手度，所以下次我會改善一下噶啦。係啦，咁將佢切件啦，切到薄片厚片你自己個人喜歡啦。咁成條切開去一件件啦。頭尾嗰啲自己食咗佢啦，唔靚仔嫌佢唔靚仔的話。好，上碟，畢翻啲汁枸杞上去裝飾一下，同加啲汁落去啦。我
我覺得直情自己顛簸上身，我驚係變醉貓。好啦，搞掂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